各位朋友嗱，今日咧我就客串做呢個agent 啊，咁啊我哋公司嘅同事咧帶我嚟睇，咁呢個單位咧就香港人啊，即係我哋嘅客人咧就買咗㗎啦，買咗之後咧佢喺香港，咁香港我哋可以做啲咩工作咧？咁幫佢買咗一個回報率都相對高嘅一個點講一個單位，咁而家我入嚟睇下先啦嚇，呢度咧我唔知有幾多尺，我都唔知有幾多尺，不過入嚟睇下。喂 Danny， hello 你好。呢個就係我哋嘅同事 Danny 啦，咁佢就專門咧去揾呢啲咧筍盤，然後跟住咧就介紹俾香港或者係本地嘅客人嘅。呢度有幾大呢度？呢度咧就3房單位嚟嘅3房，係3房。咁啊有2個廳啦，呢個廚房啦，係啦，呢個廚房。呢度幾尺度啊？呢度咧大致上咧就係800幾尺呢度。800幾尺。呢個房就我哋有兩個同事喺度啊，幾個同事喺度啊，呢啲就係專門咧我哋嘅叫做點講搜索隊，咁啊專門去揾唔同嘅盤。咁呢度咧就大概係600尺有冇啊？冇300尺、400尺。應該有400幾尺，跟住呢個實用有900幾尺。咁啊，而家呢度咧見到咧就有個廳啦，有個飯廳啦，咁然後咧就我哋再上面好嘛？其實咧，佢而家呢一個咧，如果作為投資咧，買翻嚟係幾多錢咧？你幫個客人買。好，你請。我想問你呢度咧，呢大概買要幾多錢啊？係113。113即係11,300磅。係啦，冇錯。即係我哋幫客人買11萬3磅，哇！咁你就要呢度當然你出租好，但係呢個時候嘅狀態未可以出租喎。呢個狀態咧暫時唔可以嘅，因為你見到咧佢啲地氈咧就已經係較為殘舊啦，咁同埋房裏邊咧就未有鋪嗰個地氈或者地板嘅，咁啊有一啲咧我哋咧譬如啲牆身啊，咁啊較為殘舊啲啊，我哋要同佢翻新啦，同埋有一啲維修啦。咁啊，好似你上面呢啲啦，係啦，嗱，譬如佢而家個司令嗰度啦，咁因為已經拱起咗，即係之前咧漏水問題，所以呢度咧我哋要同佢維修或者要更換嘅。即係我哋幫佢揾到呢個地方，你拍咗片俾佢睇，然後跟住佢都 OK 啦，咁啊幫佢買咗落嚟之後咧，就幫佢維修埋，然後跟住出租，冇錯，咁簡單啦，冇錯，係啦。個過程大概要幾耐㗎嘛？成個過程？嗱，就呢個咧就如果咧普通嘅維修貨出租用嘅話咧，大致上1個月以內咧就可以搞掂㗎啦。我想入去睇下呢個房都幾大喎，呢度。嗱，上面嘅3個房，3個房，佢呢間房咧就幾好嘅，就向住後花園嘅。咁你見到佢個面積都好大，絕對係可以擺到雙人床，仲加係可以3邊落床，3邊落床。差唔多200。呢個都呢度有幾尺？200尺啊？有。哇！後面個花園都唔錯喎。係啊，我哋出去景觀係好舒服㗎。我睇下個花園。佢可以泊完車，而家後花園入翻嚟又得，前後花園都可以泊車到。咁即係港紙係8萬到啦，113，跟住如果係同佢即係翻新一部分啦，咁係咪要用幾多錢啊？嗱，呢度估計咧大致上咧都係1零磅左右，即係10零萬港紙啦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就盡量希望可以控制喺15萬港紙以內。10萬港紙，咁而跟住租出去大概個 market 可以租到幾錢？應該就係因為我哋嘅銷售嘅係900磅至1100磅。900磅至1磅。但係如果即係你話想快啲租，基本上 under 1000磅樓下就基本上1房1個月內一定租到嘅。咁回報率大概有700%啊？你當攞個中間數租950磅啦，因為我哋呢頭周邊附近都係租950磅，快啊嘛。咁你950磅1年嚟講，就收11千，咁呢又買11又係100，你差唔多。如果扣除 credit card 咧，我諗9厘啊。9厘，咁啊再俾埋啲手續費，咁7厘半一定有㗎啦，係嘛？係啊，通常我哋好少揀7厘，我哋可能幫啲客揀8厘以上。8厘以上，8厘以上啊！咁所以嗱，呢個就係我今次第一次嚟啦，跟佢嚟睇下，咁我哋公司可以做到嘅嘢咧，基本上就第一點咧就係幫客人一條龍咧咁處理咗，咁變咗你喺香港嘅時候咧就唔需要擔心啦。
咁啊其他維修啊、收租啊，咁都可以做嘅。咁呢個就其中一個即係呢個叫做 Secura UK 可以提供到，或者 Secura Manchester UK Manchester 可以提供到嘅其中一個服務啊。OK， 好。